Hello， 各位观众大家好，欢迎收看警星直播。提提大家，在直播的这一刻，台风苏拉逐渐逼近本港，所以大家千万不要掉以轻心，要做好防风的措施。而在风暴期间，大家要时刻注意安全，尽量留在家，记得千万不要参与追风或者是海上活动等等的危险行为。最重要当然是要时刻留意着政府公布最新的风暴信息，希望可以透过大家的互相配合，务求将风暴对香港的影响减至最低。是啦 ，Mr. 话说转头上星期未提到今集是讲单车安全的，其实你识唔识踩单车噶？我梗系识踩单车啦，我仲做埋评判添啊！你评判？其实咧做评判就唔一定踩单车好叻嘅，最重要嘅系我知道点样踩单车最安全。咁不如我哋一齐睇下到底 Mr. 做评判做成点啊？大家好，欢迎收睇《超级无敌踩单车》。单车是非常之方便的代步工具，但是踩单车的时候不注意安全，就非常之容易发生意外了。所以今天我们邀请了 Jasper 和 Ellie 来到进行单车安全比赛。Hello， 欢迎两位啊。Jasper， 你有没有踩开单车的？是有啦，我平时都有踩开的，我家自己都有两架。Ellie 你呢？我也有啊，我平时放假的时候最喜欢就是约埋家人和朋友仔一起出去踩单车放松下嘛。开始个比赛之前，等我讲了个规则先。我们是采用扣分制的，两位都分别有十分。如果违反了任何的安全时刻，就会扣一分。去到终点啦，哪一个是最高分，那个就是赢家啦。有冇问题？冇问题。如果冇问题的，我哋事不宜迟，即刻开始。超级无敌踩单车，好，等阵啊！做咩啊？做咩啊？喺开始个比试之前，两位先俾我扣咗一分啦。点解啊？因为两个咧喺踩单车之前都冇检查过架单车，同埋咧两位都系冇佩戴安全嘅装备，包括头盔同埋护膝架。所以咧，我哋而家准备咗先，去检查咗单车，同埋带翻安全嘅装备，我哋先出发去比赛啦，好嘛？好。咁我哋即刻准备。好。话口未完，比赛就开始咗啦！哇哇，大斜佬嚟噶，就咁冲落去得唔得噶？比赛紧噶，你哋两个都踩翻快少少啦，咁先似翻个比赛噶嘛，速度加快翻少少啦。但系平排踩单车好似唔得噶 ，Ellie 你得噶，加油啊！吓，点解踩踩下单车会停低影相嘅？咁样会影响其他踩单车嘅人噶、哦。喂 ，Jasper， 落紧斜路噶，点解你要逆线爬头，仲要咁快？嗱嗱嗱，呢度有个指示牌啊，踩单车嘅人要喺度落车。Ellie 就做得啱啦。话口未完，你又踩咗上行人路啦 ，Jasper。唔系快就系好噶，呢度系好靓，但系你咁样好似唔系咁好、啊。咦，佢哋做咩呢？你哋比赛紧噶，去边啊？你哋听到我讲嘢啊？咁就啱啦，打卡要喺一个安全嘅情况下做先啱噶。你揸机啦，你揸机，我哋自拍啦。到终点啦！咁头先咧，经过一轮激烈嘅比试，虽然 Jasper 你就先过个终点啦，但系咧你咧就有比 Ellie 犯多咗好多嘅安全事项喎。吓，有咩？有啊！咁 Ellie 咧就净系同你一齐并排踩单车加倾偈啦，但系咧你就有逆线爬头、左线爬头，跟住只系一边踩单车一边玩电话。跟住仲要咧，冇遵守交通标志，冇落车、推车同埋停车嘅喎。咁同埋咧，你仲踩咗上行人路上面啦。
記唔記得？記得。不過呢樣嘢咧就賺翻你哋兩個嘅。雖然咧你之前踩咗上行人路啦，但係之後你都迷途知返。你想去行人路打卡嘅時候，都有落車然後推車上行人路先打卡。咁呢樣嘢係值得一讚嘅。咁所以咧，經過咗一輪咁激烈嘅比拼啦，我宣布個賽果係打和。大家要記住啦，踩單車要注意安全，事前要做好路線嘅規劃，出發前要檢查好單車，佩戴好合適嘅安全裝備，仲有記得要遵守交通規則，時刻注意安全，咁先可以玩得開心又放心噶嘛。大家好，歡迎翻到嚟《事必要你講》，唔知道大家有冇規劃過放假去邊度玩呢？其實踩單車都是一個不錯的選擇，一邊踩單車一邊呼吸新鮮的空氣，去到一個環境優美的地方，還可以停下野餐。雖然踩單車是一個非常好的活動，但是都要注意單車安全。所以今晚我們邀請了我身邊的兩位嘉賓上來跟大家講解單車安全的資訊，兩位都是來自新界南交通部駐守道路安全組的高級督察 Victor Sir 和處理警長斌哥，歡迎兩位。 Hello Misty。各位觀眾你們好，如果各位觀眾對於單車安全有什麼疑問，可以在網上留言問問題。 Victor Sir， 你可不可以跟我們分享一下涉及單車的交通意外趨勢？可以。根據統計的資料顯示，截至2023年的6月，涉及單車而又有人受傷的交通意外就有953宗，比起2022年同期的1173宗是減少了 19%。 雖然意外的宗數是減少了，但是我們都不可以掉以輕心，我們警方是會繼續透過宣傳、教育和執法去提醒市民單車的安全意識，盡量減少意外的發生。咁唔知兩位有冇一啲嘅 tips 可以俾翻我哋嘅觀眾，等佢哋踩單車嘅時候可以安全啲咧？當然有啦，其實喺出發踩單車之前都有唔少嘢要準備嘅，而唔係盲中中咁就走去踩。首先要事先規劃好當日嘅行程，包括交通、踩單車嘅路線、總行程長度、所需嘅時間、中途休息點、洗手間位置同埋後備路線等等。咁樣就算遇到突發嘅情況，都可以有兩手準備。我亦都知道有唔少人咧會揀單車徑以外嘅地方踩單車嘅。不過咧，要提醒大家留意路面上嘅指示牌，因為咧唔係所有嘅地方都可以踩單車。部分嘅道路同埋郊野公園係有禁止單車進入嘅指示牌，連帶架單車入去都唔可以㗎。所以咧，出發前規劃好路線咧，真係好重要。如果去到先知原來單車係唔入得嘅話，掃興而歸，咁就係咪咁好啦？咁除咗規劃好路線啦，其實喺出發之前檢查架單車都好緊要噶。斌哥，你可唔可以教一教我哋嘅觀眾點樣去檢查單車啊？咁首先啦，要選擇一部適合自己嘅單車啦。咁點為之適合呢？當你坐喺單車座位上面嘅時候咧，腳尖應該係啱啱可以墊到地下嘅噃。咁單車嘅把手仲要同座位一樣高度，或者比個座位高少少都 OK 嘅。咁樣咧，你踩單車嘅時候就唔會因為踎得太前而令到自己好攰咯。而雙手握住把手嗰陣時咧，手指係應該可以輕易咁控制兩邊嘅剎車掣，同埋好輕易咁用到個車鐘嘅。仲有最緊要就係確保車胎嘅狀況良好，有足夠嘅胎紋同埋足夠嘅車胎氣。最重要嘅就係確保剎車系統操作正常嘅。我以前學踩單車的時候咧，就淨係戴住個頭盔啦，然後就冇戴安全的裝備，不免途中跌跌撞撞，擦到損曬啊！咁之後我都會戴翻安全的裝備，包括護膝、護踭同埋手套等等，去防止自己受傷啊！非常之正確啊！想安心咁樣踩單車咧，佩戴個人防護裝備真係好緊要嘅，頭盔、手套、護踭、護膝一定要戴齊。而在夜晚或者能見度低的時候踩單車，就必須要配備同埋著咗車頭嘅白燈同埋車尾嘅紅燈。仲有你嘅衣著都可以著得鮮色啲嘅，等其他人可以容易啲睇到你同埋避開你，從而減少意外嘅發生嘅。原來係咁。咁仲有冇其他嘅單車安全 tips 咧？其實我哋咧仲可以留意一下天氣預告，因為好似香港嘅七八月咁啦，都係一啲比較多雨嘅季節。單車嘅車胎咧係比較幼嘅，如果路面濕滑咁踩單車咧，好容易跣胎喎，從而咧就好易發生意外啦。所以為咗自己嘅安全著想，都係唔好冒險啦。再者，我哋其實可以準備埋太陽眼鏡啦，除咗減少陽光嘅刺眼之外咧，仲可以擋一擋啲風沙，同埋帶備足夠嘅食水或者一啲補給嘅食物啦。可以嘅話，帶埋啲簡單嘅急救用品，好似消毒藥水啊、膠布、繃帶咁就萬無一失噶啦。咁喺踩緊單車嘅時候，又有啲乜嘢需要注意嘅咧？踩單車嗰陣，無論你係新手、老手定係職業車手，都一定要量力而為先。車速一定唔可以過快啦，要眼觀四面，耳聽八方，千祈唔好戴住耳機聽歌同埋玩電話。至於落車嘅時候，一定要更加小心，因為落車嘅時候，就算你唔出力踩，落車已經要令到車速逐漸加快。
單車亦都會以一個非常快的速度落衝落去啦。如果再在途中加速，好易就會失去控制，發生意外噶咯。所以為了保護自己，記住，一定要控制車速咁落車。而單車新手最好嘅係落車推單車啦，咁就最安全啦。所以就算你係有經驗嘅單車愛好者都好，記住一定唔可以大意，好好利用前後剎車控制車速啊。嗯，唔該曬斌哥。其實好多人都想知道，其實踩單車嘅時候有啲咩法例去規管嘅呢？其實根據運輸署嘅騎單車者須知咧，單車咧其實都視為車輛嘅喎。踩單車嘅人士咧喺道路上面咧要遵守同駕駛者一樣嘅交通規則同埋法例，例如交通標誌、交通燈號同埋路面標記。如果路側邊咧係有單車徑嘅話咧，根據香港法例就必須要喺單車徑上面踩單車，而唔可以喺馬路上面踩。即係話有單車徑就要喺單車徑上面踩㗎啦。嗯，仲有一樣嘢要注意嘅就係、是、行人路上面唔好踩單車，單車徑上面唔好行人啊。仲有咧就係、是、絕對唔可以喺酒精同埋藥物影響下踩單車，因為咁樣做咧其實相當於醉駕同埋藥駕嘅喎。因為酒精和藥物是會影響你大腦的反應時間和身體的協調能力，還會大大增加你的意外風險。另外，如果未滿11歲的兒童必須要在成年人的陪同之下才可以在道路上踩單車，而且大人要時時刻刻地睇緊自己的小朋友，避免意外的發生。嗯，警方一直都很重視道路安全。在針對單車違規事項方面，我們又做了什麼執法行動呢？根據警方的資料統計，其實在今年的上半年，警方已經在全港的各區採取了11次的針對單車違例的執法行動，一共發出了超過2300張的傳票和300多個口頭警告，主要是針對踩單車的違例事項，包括沒有遵守交通燈號或者交通標誌、行人路踩單車和不小心騎單車等等。嗯，我之前看到有些單車手騎著單車，他的單車不用踩腳踏都吃肉的，我想這些就是電動單車了。其實在香港踩電動單車是不可以上馬路的。對啊，其實這些電動單車是等同於汽車的。根據香港的法例規定，汽車如果在道路上使用是必須要在運輸署登記和發牌的，還必須要有一份有效的第三者保險。所以使用經過改裝的電動單車是違法的。而我們新界南總區交通部就在今年的7月30日起一連兩日展開了代號名為朝陽的執法行動，在行動中拘捕了17人，並且扣查了17部電動可移動工具，而其中12部還是電動單車。警方在這裡提醒大家，任何人在馬路、行人路和單車徑上使用未經登記或者領牌的汽車，可能違反道路交通條例和其他的相關法例，一經定罪最高可以被判罰款港幣10,000和被監禁12個月。咁除咗執法之外，喺宣傳同埋教育方面，我哋警方都做咗好多嘅功夫嘅喎。不如 Victor Sir， 你又講多啲啊？好啊！喺今年嘅6月21日，我哋新界南交通部就同中國香港單車總會舉辦咗一個網上嘅講座，入邊嘅內容包括認識單車嘅結構啦，同埋點樣揀一個合適嘅單車，仲有踩單車嗰陣要注意啲嘅重點。目的就是為了推廣單車安全和正確的騎行態度。而在5月至6月期間，我們還去了很多不同的單車鋪派發宣傳單張和紀念品，提醒市民要注意單車的安全和遵守交通法例。而在3月4日，我們就由香港交通安全隊新界南總區指揮官史東寶博士和中國香港單車總會會員事務委員會主席梁志賢先生去到沙田出席我們舉辦的單車安全共繽紛活動。活動包括單車保養和安全裝備的介紹，還有現場攤位遊戲給市民學習單車安全的知識。而在今個月8月6日，我們亦都在沙田交通安全公園舉辦了單車安全深麻同樂日，和小朋友玩遊戲之餘，同時亦都向他們灌輸單車安全的重要性。警方會繼續和不同的機構合作，向道路使用者特別是踩單車的人士推行宣傳和教育，提高大眾的單車安全意識。講得冇錯啊！而在上個禮拜六，新界北交通部就舉行了單車樂眾安全的活動，我們一起來看看當日的精彩片段。
康啊！睇完片翻到嚟，頭先個活動睇落非常之開心啊！我都想參與其中啊！喺呢個時候，不如睇下啲觀眾有啲咩問題想問下兩位啊！首先第一條問題係由 Sharon 問嘅，佢想問如果好不幸咁受咗傷，可以點樣處理？呢條問題等我試下答啦。首先咧，如果你真係不幸受咗傷咧，其實最緊要咧就要保持冷靜啦，你要將架單車推去一個安全嘅地方。咁喺安全嘅情況下，可能要檢查你嘅傷勢先啦。擦傷的話就可以用一些乾淨的食水沖走傷口上面一些污糟的東西，再擦一些消毒藥水，貼上膠布樣。但如果是一扭傷啊、拉親的話，就應該用繃帶或者比較硬的物件去固定和保護你的患處。如果是骨折啊那些，那就不可以亂移動受傷的傷者，應該即刻叫救護車去送院。如果真的受傷非常嚴重，真的需要報警和找救護車去幫手的。跟住落嚟呢一條問題係由阿 Wood 問嘅，佢話之前喺單車公園見到有人一路踩住架單車，一路拖住只狗仔散步喎，咁樣做得唔得㗎？好明顯個答案係唔得㗎啦。等我試下答啦。咁其實咧踩緊單車嗰陣咧，咁絕對係唔應該拖住動物嘅喎。如果動物突然加速或者剎停，就好容易發生意外。所以一路踩單車一路拖住寵物係絕對唔啱嘅。同埋咧，如果你拖住只寵物，只寵物喺你踩單車嘅期間受咗傷，其實都係好不幸，亦都好唔開心噶。所以千祈唔好拖住動物，然後踩單車啦。跟住落嚟呢一條問題係由阿偉問噶，佢問踩單車可唔可以載人喎？其實根據香港法例第374G 章道路交通管制規例，其實在道路上踩單車或者三輪車的人是不可以運載其他任何人的，因為其實每個人對於單車的操控能力和路面經驗都有不同，單車上如果再加上乘客的重量，會令到單車的操控和平衡力受到很大的影響，尤其在落斜的時候還可能會令到車的剎車系統失效，這樣其實會危害到行車的安全。傾到呢度，時間又差不多了，不知道嚟到最後兩位有冇啲嘅呼籲想跟我哋嘅觀眾講呢？其實踩單車是一個老少咸宜的活動，但是稍有不慎很容易就會發生意外的。李慧思都在道路安全議會的單車宣傳廣告裡面說過，在馬路上冠軍不是第一，安全才是，無論你是誰踩單車安全才是第一。最後等我給多幾個錦囊給大家，在馬路上踩單車要提防突如其來的事件，例如的士開車門、小巴上落客、行人或者動物突然間在馬路旁邊走出來等等。所以無論踩單車也好揸車也好，大家都是共享道路的空間，所以雙方要互諒互讓，互相尊重，安全才是最重要。真的非常有用的錦囊，今晚真的麻煩了 Victor Sir 和斌哥這麼詳盡的講解。接下來我們會有警隊101分鐘，我們一起來看看。阿Sir，那裡好像有人跟蹤我啊。老闆 Polly，我用工餘時間做輔警嘛。嚇，公司是不是不行，需要你打多份工？等，定啲嚟，公司冇問題嘅。做輔警你都可以噶，工餘獻社群啊嘛。咁輔警難唔難考噶？嗱，你公司有冇困難咧，我就唔知啦。不過咧，輔警咧就一啲都唔難考嘅，只要你係香港永久性嘅居民，學歷達到要求，無論你有冇固定嘅職業，都可以投考噶。咁學歷有咩要求先？學歷方面咧，你只需要會考考獲五科 E 級以上，又或者係文憑試考獲五科 E 級以上就已經可以噶啦。但我有份正職喎。其實輔警嘅翻工時間咧係非常之咁彈性噶，你可以因應你嘅職業而揀選翻工嘅時間，係絕對唔會影響你嘅正職噶。咁輔警仲收唔收人噶？輔警是全年招募的，有興趣的你快點 join 我們吧。那時候跟蹤你那個人呢？喂，過來看看。什麼？我朋友在網上認識了一個投資大人，還教他用這個投資 APP， 哇，賺錢很容易。哇，看看多誇張。哇，看來真的賺得很輕鬆。那朋友還說投資就是這麼容易。你們不要那麼天真，網絡投資達人跟你有親嗎？無緣無故給錢你賺
就是你这个假的投资 App 啊，搞到我 friend 冇咗几百万啊！哇，而家骗徒真的很多手法，一个假 App 可以呃到人成副身家。我个朋友啊，仲要系专业人士添啊！所以话咧，任何人一不小心咧，分分钟成副身家被人呃晒嘅。总之咧，呢个世界冇咁大只蛤乸随街跳嘅。记住白撞 message 唔好复，揿 link 之前一定要check清楚啊！有怀疑咧就 block 咗佢，仲要打18222问清楚啊！仲有话俾身边人听，开上防骗伺服器 check 真啲嘅。啱啱播完投资骗案的片段，我即刻就收到那些利用名人或者明星相片来到宣传，去参与一些免费去公开一些投资秘诀的广告给我，而且还邀请我去加入群组去投资。看过？咦，这些就是一些骗徒利用名人效应去呃人的常用伎俩。没错，所以如果大家收到類似的訊息或者廣告的話，記得要主動核實相關的訊息，千祈不要隨意點擊入面的超連結，避免被騙徒有機可乘嘛。如果有懷疑，當然要致電警方防騙意義線18222啦。警方除了宣傳防止網絡罪案的資訊之外，亦都就著科技急速的發展所帶來的挑戰而作出準備。而下星期就會同大家介紹由我哋香港警務處所舉辦的網絡警政國際論壇。如果大家想知多啲，就千祈唔好錯過啦！今集嘅節目時間又差唔多，我哋下星期同樣時間再見，拜拜。